香港人真係好奇怪，其實我哋大家都有車，但係我哋選擇行路過去。我哋到啦，而家就嚟到呢一度啦。跟住香港人食檳城菜，哇！呢個魚湯粉其實都幾抵玩。係咯，哇！呢個15個幾喎，哇！出色過嗰啲海巨人嗰啲喎。係啊，一疫情完咗之後，佢開翻啦，我哋即刻申請咯，所以就咁嘅情況之下，喺冇過期之前就可以申請咗啦。你之前就有申請咗東馬嘅 MM2H 啦，咁據我所知，你而家就轉咗嚟西馬啊嘛。係點解要轉過嚟西馬嘅 MM2H 咧？大家好，歡迎收睇《都市睇邊個偉哥》。我係 Micky，我係 Micky。今日我哋好榮幸咁樣邀請講㗎 Ricky 上嚟我哋嘅節目啦。係啦，咁我哋呢個系列咧就叫做香港人在大馬啦。咁啊專門訪問一啲搬咗過嚟馬來西亞嘅香港人啦。係啦，咁佢哋究竟喺呢度嘅生活係點樣啦？點解會搬過嚟馬來西亞呢邊咧？係啦，咁我都想訪問下你嘅。其實 Ricky 同埋 Kitty 咧係我哋嚟咗檳城之後第一個識嘅香港人，都係我哋第一個識嘅香港人。係啦，喺街偶遇。係咯，咁其實講下我哋點解會相識啦。係咯，相識就係一直咧，我就同阿 Kitty 傾偈，Kitty 即係佢老婆。係啦，係啦，我哋就係佢唔肯出鏡，佢今日着到鬼火咁靚，但係佢又肯出鏡。咁其實咧，我哋就喺 Facebook message 嗰度傾咗好耐嘅。係嘛？我冇參與過，我都冇參與過。即係我老婆傾偈傾咗好耐，跟住咧咁啱無啦啦咧，我哋搬咗過嚟嘅，好似1個星期都冇啊！我哋嗰時喺 Straits Key 嗰邊租 Airbnb 住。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就租咗溫蛋郡嘅，咁溫蛋郡嗰邊咧就未搬得過去住，所以我哋就要租1個星期 Airbnb 先，就搬咗去 Straits Key 嗰度。我記得嗰日撞到你就啱啱你哋係攞行李上車，係我哋勁狼狽啊！嗰時咧着住件大 T， 然後我前面孭住 Eden， 然後偉哥拎住2個篋，跟住又湊住我爸阿媽，跟住突然之間有條女，喂 Micky， 跟住佢哋兩個就衝過嚟，喺噴水池嗰度啊，記得係啊，我哋仲喺度等緊 Grab， 係咯。跟住咁就相識咗，係啦，第一次見面，跟住就到依家做朋友啦。係啦，但係我發現我哋好有緣喎，成日都會遇到喎，計埋撞咗5次，係咯。對上嗰次就阿 Kitty 喺超市撞到你，係啊。之前嗰次我哋就喺體育用品公司撞到你哋，係啦。之前就唔記得啦，嗰啲之前再撞嗰啲，總之成日都偶遇嘅。可能檳城太細嘅，唔知都係嘅，咁嚟嚟去去都係去嗰幾個地方嘅。其實你哋依家過咗嚟大概幾耐？係咪同我哋差唔多？內里應該都係個零禮拜度啊，應該係2年幾啊，我記得好似2年幾。你哋係2023年嘅4月過嚟？係4月，係啦。咁即係多我哋1個月啦，我哋5月過嚟嘅。係啦，咁點解你哋會諗住即係會過嚟馬來西亞？因為我聽過你哋講啦，你哋係完全都冇嚟過馬來西亞，冇嚟過檳城，就已經申請咗 MM2H 啦。冇㗎，因為嗰陣時其實我哋係疫情之前就申請咗 MM2H， 跟住就 Covid 啦，咁跟住就停咗啦嚇。咁其實嗰陣時我哋都諗過有想過嚟檳城睇下嘅，咁但係疫情冇得睇啦，咁冇得睇又唯有睇 YouTube 啦。咁 YouTube 就見到好多MM2H 或者馬來西亞關於檳城嘅片啦。咁我睇過檳城，又睇過吉隆坡。咁我自己同我太太都覺得檳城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啦，又有海啦，地方又舒服啲啦。咁又睇日期間，咁見到佢兩公婆啦，當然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睇下，真係好中意喎。咁變咗，亦都冇辦法過嚟。咁疫情完咗之後，佢開翻啦，我哋即刻申請咯。所以就咁嘅情況之下，喺冇過嚟之前就可以申請咗啦。咁我之前好耐之前去過吉隆坡嘅，咁但係工作啫，咁對於當時冇乜了解嘅。咁但係嚟到之後就發覺冇落差咯，即係嚟到之後發覺嗰個居住環境啊、語言啊、食物啊、人啊，都香港唔好話香港人啦，我諗華人無論你係中國人啦、台灣人啦、香港人都比較易適應啦，因為講嘅嘢又明白啦，
國語又好，廣東話又好。咁食嘅又多元化啦，咁又有中國菜啦，咁都有本地菜嗰啲啦。咁文字咁唔係中文就即係一係繁體一係簡體啦，咁我哋都好相對明白咯。咁變咗係好易適應嘅。咁點解你哋最終會選擇馬來西亞？你哋冇諗過英國啊，可能澳洲啊其他地方？即係多數啲人都係諗可能英國、加拿大、澳洲呢啲地方去移民噶嘛。本身幾個原因啦。第一個嗰個當然叫所謂生活費啦嚇，即係我諗歐洲大部分國家對於香港人嚟講，個生活費都比較高啲啦。尋日我老婆個兒生仔啱啱過咗嚟，咁啊傾開計。佢話喺英國一個 Big Mac 嘅 combo 要$10，即係成百蚊港幣。咁呢度呢個 Big Mac combo 好似16幾，係咯，16蚊係啦，即係相對係比較即係我諗對大部分嘅香港人嚟講比較易啲 afford 啦，叫做比較易 afford 啦。加上我同太太咧本身都好中意陽光嘅，咁未嚟之前我哋有陣時譬如去放假，我哋每年都去布吉啊，去啲大地方玩。咁我哋又中意曬太陽，咁所以變咗歐洲嗰邊其實即係無論自己個人偏好啊，或者你即叫所謂錢銀上啦，都比較難考慮啦。咁剩翻你東南亞嘅，咁你嗱不外乎都係泰國、越南、日本、越南，甚至乎柬埔寨啦，有啲柬埔寨啦。咁當然日本就比較艱難啦。咁你泰國去玩就可能會易啲適應咯，但係娛樂嘅佢泰文你又唔識講啦。咁同埋嗰邊我相信要唐餐會比較難揾啲咯，係啦。加上你啲文字又唔識。同埋我有個朋友講得好好嘅就話咧因為泰國如果你喺泰國生活嘅話咧即係你行出街比較易啲俾人 spot 到你係一個外國人咁可能相對即係我唔係話泰國唔安全，即係變咗佢比較特別顯眼啲。咁但係嚟到馬來西亞我諗唔淨止檳城啦，你話吉隆坡又好，上海又好，你行出街你唔出聲，甚至乎人哋都根本分唔到你係本地人定華人。咁我哋覺得係相對會個感覺係會冇易俾人 spot 到咯。呢個好少少啦嚇，有安全感啲啦。係啊，咁越南嗰啲又更加唔識講嗰啲啦。咁所以其實馬來西亞我自己覺得係本身一個係比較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你都揀咗啦，係咯。其實主要係生活費低，係咯，同埋居住環境。我唔可以講話生活費，係啦，我覺得唔係生活費低，係佢相對嚟講性價比好高。同埋當然我亦都同我講過，生活費係一個考慮，但係唔係唯一一個考慮。都話非洲生活費咁低啦，咁譬如呢度嗰個醫療啊、食物啊嗰個所謂。即係我哋叫性價比啦，係相對好嘅。平嘅你去普通嗰啲 coffee shop 可能即係10溝8溝嘅，係啦，food court 嗰啲都係平。係啦，咁你話想可能好少少嘅去啲 cafe 嘅，20零30溝一個所謂 set 咧，係咯，都個環境已經好好，啲食物亦都好靚啊，咁變咗係好食嘅呢度啲西餐，嗰啲 cafe 好正嘅。偉哥唔去 cafe 嘅人啊，佢呢度愛上 cafe 嘅，仲未食你哋推薦嗰間啊。加上亦都有多本地朋友啦，介紹我去食咁即係香港朋友之間又互相介紹咁啦，因為好多選擇我都仲要試咯。你嚟到係想識 Jeff 哥同 Shirley 姐？冇啦，我哋都係睇你片識嘅啫。咁除咗檳城之外，你哋有冇去過馬來西亞其他地方考察？係可能新山啊，可能即係吉隆坡啱，你又話去過啦。新山你有冇去過咧？其實就冇嘅，因為咧都係嗰句，純粹睇 YouTube 都未過啦，已經覺得檳城嗰個海好吸引啊，啲 condo 好吸引啊。你知對香港人嚟講，海簡直係佢夢寐以求嘅嘢嚟啫嘛，即係海景啊嗰啲啊。咁變咗其實就冇嘅。咁加上其實聽過人講就話吉隆坡或者雪梨港嗰邊嗰個
環境比較似香港啦，多啲高樓大廈啦。咁我哋都香港生活咗石屎生活生活咗咁多年啦，咁梗係希望嚟到比較叫做空曠啲，即係寬敞啲啦。加上吉隆坡，我諗可能年輕嘅人會比較啱啲啦，因為又可能多節目啦，多夜生活啦。咁我哋又唔係好需要呢啲啦，所以就冇考慮過啲。咁你而家喺檳城嘅退休生活其實有咩做？係咯，我都好好奇喎。啲人成日話檳城住得耐，覺得係咯，住1年就覺得好悶㗎喎。咁我其實覺得呢樣嘢最主要係睇你自己個心態咯。即係其實我本身我同我太太嚟到係諗住係已經退休嘅，咁我梗係唔會期望話你每日都可能將個行程排到滿滿啊。咁我自己比較叫做悠閒啲啦。咁我起身咪可能唞陣食個早餐，跟住去做下運動。咁做完運動翻屋企睇下電視，食個晏晝。咁陽光好好，我又去游下水。跟住翻到屋企咁沖個涼，又再唞下，咁又食個飯。其實我自己覺得係都唔係好啲朋友咁講到話好悶咯。咁當然我相信有啲人會覺得係悶，呢個睇下你自己嘅取捨咯，即係自己取捨咯，睇你自己嘅心態咯。咁你而家咪多咗好多時間做運動？你朝頭早又做運動啊？都係㗎，咁做運動健康好嘅。有咩驅使你不停做運動？個會所唔使錢係咪真係其中一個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啦。咁另外本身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做運動嘅。其實我香港本身我譬如星期六就要翻工堂啊，我有時間我都會中意做運動嘅。因為我自己又唔係太中意其他，我又唔中意玩 figure，我又唔中意玩 WiFi。我對其他嗰啲特別嘢，我又即係唔係特別好一般男仔係笑啦，咩玩車啊嗰啲，我又唔係特別喜愛嘅。咁我自己中意咁樣，同埋我香港，譬如我就算我夜晚都我屋企我都可能即係聽下收音機啊，聽下音樂咁樣咯。或者我自己覺得自己過舒服自在啲咯，係嘛？你哋咧？你哋有咩節目多唔多？我哋湊仔，我哋湊仔湊到連睇 Netflix 嘅時間都冇啦。係咯，當然啦，我有啲朋友就不停出去食啦嚇，不停咁 road trip 啦嚇，咁即係睇你自己嘅取捨咯。咁佢自己覺得開心唔得咯嚇，咁調翻轉頭，你要我不停咁出去 road trip，我又覺得有啲攰咯。咦？但係你哋搬咗過嚟呢度都冇咗你去旅行喎，好似前排又去咗台灣，又去咗日本，又去咗三文魚，多姿多彩喎。咁如果依家經濟上許可嘅有時間，咁咪可以去下咯嚇。咁啲日本就係我哋去九州，九州為食啊嘛，為食浸溫泉啊嘛。去台灣就因為有啲本地朋友，去柴灣灣啊，一齊去旅行啊。好，咁佢哋安排去台灣，咪跟住去台灣咯嚇。咁我哋好千差嘅。咁你會唔會覺得呢一度可能飛去其他地方比較麻煩啲嘅？睇你第二點，其實一般我覺得大部分都相對有適合嘅。咁就算我 check 過啲 layover 都唔係太長時間。咁當然，譬如你話台灣，台灣有長啦依家。日本又有啦。咁同埋我哋自己係懶鬼嘅。我同我老婆有陣時中意跟團冇辦法翻香港跟啦。因為呢個跟團咧，有個問題就係佢可能講福建話我真係聽唔明啦。咁然後咧我哋好擔心佢安排嗰啲食物咧，因為馬來西亞人中意食辣啊嘛。我同我太太又唔係好食得辣。咁餐餐都辣咧，我又驚頂唔順啊嘛，所以就變咗我哋如果真係跟團，我翻香港跟。呢個有啲好奇喎，呢度報團同香港報團嘅價錢係咪差唔多？貴過香港，因為貴過香港。係啊，嗰陣時有朋友帶過我哋睇嗰啲咩 tour show 嗰啲啦嚇。呢度報團喺香港係比香港貴，甚至我報團，即係咪問嗰陣新聞嗰陣時咧，佢呢度嗰啲旅遊公司都話，哇！佢直頭話俾我知，你呢翻香港報嘅叫我，因為呢度話俾我知，擺到明係貴嘅。咁誠實嘅，佢叫你係咯，想做你生意。真㗎。咁同埋因為佢可能喺某啲地方啦嚇，即係本地人要簽證之類啦，我唔知啦。咁變咗可能佢安排上比較方便啲。你突然間嚟咗兩個
叫外國人啊，可能佢安排上佢比較仲麻煩，譬如喺度過啲隊又唔同啊咁樣啊。咁加上我哋都真係 compare 過，個價錢真係貴過香港。咁所以我哋寧願翻香港咯，係咯，同埋香港導遊講嗰啲我諗題材啊話題會比較我哋會易明啲咯，即係易啲去有共鳴啦。係講翻啲術語。係啦，佢呢度好難揾到旅行社咯，我覺得。係啊，即係香港周街都係啊嘛，或者上網啊都揾到。呢度好難揾到。係啊。我想問下你哋喺呢度都生活咗2年幾啦，咁喺呢度咧，其實你哋有冇啲咩唔習慣咧？即係可能呢度生活上啊，有冇啲真係同香港好唔同嘅地方？大部分都冇，唯一一樣少少唔習慣就係呢度去嗰啲所謂 coffee game 咧，每一次都要叫杯嘢飲。係啦，叫杯水。咁即係你有陣時真係想坐低食少少嘢咧，咁你又叫杯水。你唔想飲嘢？係，你又唔想飲嘢，同埋呢度啲水又比較甜啦嚇。即係你每次叫杯水，一來又飲多水，我自己唔係咁習慣啦。咁所以呢樣少少唔習慣嘅，其他我諗都冇乜特別太過唔習慣。係咯，同埋可能叫做買嘢啦，香港可能你一笪地方要買到好多嘢，呢度就可能你會分咗幾笪地方先至買到你係啦。咁但係當然你揸車就冇乜問題嘅嚇。咁啊，同埋呢樣講呢樣少少叫唔係唔習慣分別咯嚇，都習慣嘅都可以做。其實我哋喺香港行咁多路啊，你呢度有冇唔習慣？呢度啲人行係咯，真係唔行路嘅喎。係咪啊？呢度啲人係比較冇咁中意行路。唔係比較簡單，係完全都唔係好行路。就算對面都好咧，佢哋都會話揸車過去啊，使唔使車你過去啊？咁啊好鬼好人嘅佢哋。咁我哋就睇下個路程啦，因為如果唔係真係太遠嘅，有陣時我泊低咗，我寧願行咯，因為過到去又未必揾到車位泊車喎。係啊，即係佢哋行5分鐘咧，想死㗎啦，想死㗎，已經想死㗎啦。咁我哋香港人嚟講，我諗10零20分鐘唔係好過分當做運動啦，係咩？嗰陣時我哋初初嚟到又係有陣時有啲朋友話：喂，去嗰度行呢個翻去好遠喎。咁我睇到 Google Map 啦，8分鐘。咁佢話：得好遠㗎。咁其實我唔緊要啦，唔多麻煩你，我哋行過。咁我哋真係行過，亦都唔係真係好遠咯。咁少分。你之前係有申請咗東馬嘅 MM2H 啦，咁據我所知，你而家就轉咗嚟西馬啊。係。點解要轉過嚟西馬嘅 MM2H 咧？最主要2個原因。第一個咧，我諗如果出邊認識東馬嘅朋友都知道啦，因為東馬佢只可以俾你 renew 1年。唔係 renew 1年，renew 1次。係。咁你10年之後咧，就要重新申請。咁呢個不確定性咧，對我哋嚟講係一個真係一個不確定性。咩意思啊？係你個簽證係5年期定係10年期？佢係簽俾你所謂10年，但係就5加嘅。哦。佢譬如我舉個例啦，你今日申請即係2025啦，咁即係2030第一次就 renew 啦。咁但係去到2035咧，佢就冇得再 renew 㗎。係點解咧？即係佢講到明，真係唔俾你 renew 咯。係講到明嘅，咁你就要重新申請。咁我哋就好擔心到時嗰個申請條件啊，我哋會唔會符合唔到啊？咁呢個變咗我哋就有啲即係擔心呢樣嘢咯。或者將來我哋真係唔知個會變到，即係佢唔係好似西馬咁樣，佢係俾你無限 renew 嘅。依家嗰個目前嘅政策就係咁樣，真係唔可以。睇嚟你真係好中意馬來西亞喎！你先喺度第2年定第3年，你就已經驚佢唔俾你續簽。唔係嗰個唔係驚，係佢係一講到明係唔俾你續簽噶嘛，即係唔係擔心佢到時俾定唔俾，而係話到明佢一定不續簽。係只係即係你要重新再申請過。係啦，咁到時你重新申請過，譬如舉個例，到時我有啲咩年齡限制啊，或者佢有啲其他限制啊，咁我又 fulfill 唔到就麻煩啦。咁另外第2個原因考慮咧，我諗你哋兩位知道啦，近期檳城嘅租金即係似乎升得好緊要。係啊。咁變咗我哋租金係咁升，咁我同阿 Kitty 商量過，既然叫做
係咁升，我不如自己有間屋就好啲啦。加上因為你租人屋咧，你又唔會擠好多家私或者心機落去啦。即係始終都係點樣靚都好，係爭一個少少家或者歸屬感嘅感覺咯。咁我哋又希望可以都係話就會可以嘅話有自己一間屋。同埋我覺得喺檳城咧係好難揾到啲好靚裝修嘅屋嚟租，係租盤啦，係。多數都係一係就半家私啊，或者半家私啊，係咯，即係基本裝修咯，叫基本裝修啦。咁當然租客你住1年半載唔緊要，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買嘅話，變咗又租落去，一路租落去，咁我不如係咁樣，不如買間啦。我即係可以買一間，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我就轉翻嚟西馬咯。咁居住日期嗰度都係咪一個原因咧？居住日期你話15日又好，3日又好，即係我個人嚟講咧，我自己覺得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即係始終都係去到15日又好，3日又好啦。即係我自己唔係一個好大問題。最主要都係頭先我講嗰兩個係10年之後唔可以俾你再 renew 重新申請，同埋嗰個租金升幅嘅問題咯。因為嗰個屋企個感覺嘅問題啦。咁你由東馬 MM2H 轉嚟西馬 MM2H，成個過程會唔會好複雜咧？同埋會唔會好耐咧？有 agent 幫手嘅話咧，我覺得就唔算話真係好複雜。不過我講個方法就係依家agent 話俾我知嘅方法啦。即係可能分享俾大家啦。咁至於其他 agent 有冇其他方法咧？我就真係唔知啦。呢個首先要揾翻而家自己東馬嘅 agent， 幫你寫一封信去東馬嗰個移民局，就要求我要 terminate 咁樣。你交封信之後咧，咁一段短時間之後啦，可能幾日1個禮拜之後啦，咁你就 agent 就約一個時間，舉個例你話，我1個禮拜或者2個禮拜過嚟去做呢個 termination 啦，咁樣，咁你就要親分過去嘅，要親分過去嘅。OK， 咁你就 agent 幫你叫做佢幫你約個時間去移民局啦。咁喺呢段時間咧，同時你就要一定預備一張離開馬來西亞嘅機票。你去邊度都得，你去香港啊、泰國啊、印尼啊、巴厘都冇乜所謂。但係離開馬來西亞嘅意思係離開西馬定係東馬？離開馬來西亞，即係總之呢度都唔係唔得，呢度都唔得，係一定要離開。即係你唔可以喺境內。係啦，唔可以喺境內。咁一定要submit埋呢張機票，咁啊俾嗰個 agent 去幫你交俾移民。係啦，去到你約咗嗰日啦嚇，譬如你約咗1個禮拜之後過去，咁你就同埋 agent 就去移民局啦。我哋個 case 咧約咗就等個零鐘到啦，都唔係好耐。咁跟住咧，移民局咧就會 return 翻你個 passport 俾你。咁與此同時咧，佢已經會喺你原先嗰個簽證上邊嗰個有效期咧，就已經查咗，就改咗你做你機票離開嗰日。即係舉個例，譬如你 book 咗10號機票呢個月，咁你就會改咗嗰個月先有效期嗰日子，就寫住呢個月10號咁樣。咁另外再會等多個印上去，就話你個 visa 係已經terminate 咗啦，你嘅有效期只可以到嗰個日子，係啦。咁跟住咧，嗰個移民局就會俾一個信封你。咁個信封咧有3樣嘢嘅，一個 termination letter，加2張所謂嘅 memo，咁佢係馬來文嘅，咁但係約略都係講得你啲個人資料啊，話你走咁之類啦嚇。咁喺呢一刻咧，咁你就可以離開移民局啦。咁去到你走嗰日咧，咁你去機場，咁你去過移民局啦，咁你就俾埋呢封個信封裏邊嗰3樣嘢俾佢，咁然後咧。佢再喺你個 passport 度揼埋個離境日，寫埋你個航班資料，你呢個所謂東馬嗰個取消 visa 嘅過程咧，就叫做完成㗎啦，係啦。如果大家對申請 MMEH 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問翻我哋公司，我哋公司咧會有人解答你哋嘅。依家你住緊馬來西亞，住緊檳城呢度啊，咁可能10年後、20年後，你會想搬嚟馬來西亞咧，去其他地方居住咧？
或者會唔會想搬翻香港？係咯，會唔會想搬翻香港？將來嘅事冇人敢講啦，但係喺呢一刻暫時就冇呢個念頭咯。即係將來啊，再咩事都唔知發生咩事啦。點解咧？即係呢度真係好舒服，令到你真係好中意呢度。呢度我諗整體嗰個生活嗰個舒適感會好多咯。即係可能以前翻工啦，即係翻工壓力大啦，咁香港可能你即係瞓就瞓得唔好啊，食就食得唔係好開胃啊，咁嚟到呢度又好似瞓就瞓得幾好啊，咁同埋呢度雖然我唔係話好多節目，咁其實都識到好多朋友，同啲朋友出下去食下嘢都好開心咯。咁我想問你哋咧，你哋有冇將來有冇諗住話離開啊咁咧，或者離開檳城啊？我哋都未 plan 好，其實我哋覺得即係將來嘅計劃都真係唔知嘅。可能等 Eden 大個之後，或者佢自己好想去其他國家讀書咧，可能想去澳洲讀書、去新加坡讀書都唔定。由得佢去啦，我哋就只可行喺馬來西亞。但係我覺得目前嚟講，居住喺馬來西亞係最舒服咯，我覺得係。係，同埋會想喺呢度退休。你哋唔係已經可以退休嘅咩？冇啊，又係。仲有兩個咁細個，又係啊，咁真係。係啦。聽聞你一陣要帶我哋去你哋話幾好食嗰間餐廳。係有人介紹過我哋食嗰個咩沙拉哇。沙龍。唔係沙龍。沙拉就係呢個沙拉，咁佢魚湯咧出名嘅。其實佢有兩間，一間咧即係呢度配搭嘅公司咧，就係食魚餅啊、魚湯位，佢都有 steamboat 嘅。如果要食 steamboat，即係去另外一邊咧，Big Shark 嗰度啊，嗰個打邊爐嗰魚湯底，你真係要飲到先，真係㗎，好鮮嘅。佢唔食魚嘅，佢都要飲個魚湯。我哋而家咧就去緊 Kitty 同 Ricky 介紹我哋去嗰間食魚湯米線嘅餐廳。香港人真係好奇怪，其實我哋大家都有車，但係我哋選擇行路過去，因為行過去係8分鐘啊。好快嘅啫，好快。係咯，超熱啊呢度，行路啊我哋到啦，而家就嚟到呢一度啦，跟住香港人食檳城菜。哦，有冷氣嘅喎，幾舒服喎。我哋而家嚟到呢間餐廳，睇下個 menu 先。到底香港人鍾意食咩嘢口味嘅嘢食呢？哇，有龍虎斑喎。呢個讀魚定讀春啊？讀魚春咯。魚春卷。魚春卷。老師話有邊讀邊啊？春卷啊。哇，好想試下呢個蘇東球，唔知有冇食喎？蘇東球有冇食過啊？蘇東球，我呢度有得打邊爐喎，好似都唔錯喎。係啊，湯底一流。好正喎，好似。係咯，我媽一定好中意食喎。沙煲海鮮啊！我哋而家就落緊 order，嗌嗰個色力場嘅係魚河春海鮮米粉湯，係米粉湯。係啦，跟住嗌咗個 Kitty 推薦嘅炸魚餅，跟住仲有個炸索冬球。係啦，呢度咧乾乾淨淨有冷氣嘅，係香港人中意嘅地方。仲有得打邊爐添喎。仲有得打邊爐。同埋咧，佢而家2點幾都開門喎，因為檳城好多鋪頭咧，去到2、3點就唔做噶啦，閂門。但係呢一間咧，佢 keep 住開門又有冷氣，可能會落幾正。場咯，有啲會。係。可能中間嗰幾個鐘頭會落場。係咪真係咁好食？係咯。個人口味啊！誒個人嚇要你新鮮，即係啦，好個人嘅呢啲。呢個係魚餅。試下呢個魚餅先，我覺得。魚餅係邊個啊？係喎，嗰個係魚餅。哇！我哋啲好香嘢啊！食。不講真，個口味真係個人啊！傳過嚟啊！好正啊！薑條呢個魚好食喎。哇！乜都有，真係幾唔錯喎！呢個抵話。呢個抵啊！呢個升級。個魚餅其實有少少似魚蛋咁樣。係咯，蛋啊，係咪啊？好食喎呢個魚餅。係啊。係咪啊？忍唔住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呢個魚喺邊啊？呢個係魚湯粉。而家係個魚。哇！呢個魚湯粉其實都幾抵玩。係咯，哇！呢個15個幾喎。係喎，有蝦。係咯，仲有魚。有蝦。有好大隻蝦。你話香港點會食到啊？你話香港真係。係啊，仲要個湯啊，係咪啊？咁湯底好飲喎。係咪好甜啊？好甜啊！
我係出色過啲海巨人嗰啲喎。係啊，係咪冇介紹菜咧？下次我哋食馬來菜，好好啊，好正嘅佢啦，再去打邊爐，好勁啊佢哋。所以食到咁肥美，要做運動。佢係清得嚟咧，好鮮甜啊呢個。喂 Ricky，點解你會介紹我哋嚟呢一間嘅？你平時唔係唔食魚嘅咩？因為有朋友介紹過，咁我哋覺得好食啊嘛，同埋呢度啲魚湯又唔腥，所以我咪覺得好食，咁咪一齊今日嚟咯嚇。咁似 Jeff 哥講嘢嘅，真係朋友介紹我哋嚟噶嘛，真係好食喎呢一間，你連湯都飲埋喎。係啊，同埋呢啲湯咧飲完之後咧就唔頸渴，咁即係證明冇落味精啊，咁所以就唔腥啊。係。好啦，我哋啱啱咧就已經食完嘢，呢一間餐廳真係好正，係啊，多謝 Kitty 啱口味，希望你哋啱口味。係啊 OK 喎，真係好正，我覺得。係咯，而家香港人帶翻香港人去檳城食嘢，朋友介紹啫都係。係啦，咁今日真係好多謝 Ricky 啦，同埋 Kitty 啦。冇係。阿 Kitty 而家你係啦。點解會咁靚嘅咧？因為做運動咯。係啊，所以大家要做運動啊，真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咧，未訂閱啲朋友咧就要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有最新影片你就收通知啦。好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